而家我去第二區啊，第二區。我冇咁多錢啊，因為升晒嗰啲嘢先，我冇還得錢，20萬幾應該。而家係3.5K 先，因為而家太多錢啦，冇得錢講。點啊？又冇錢啦！冇錢。先食乜嘢先？我升你。去第二區啦！哇！哦好。翻嚟啦！我而家翻嚟啦，唔記得開咪啫，未開嘢啫。當時都閂咗咪，同埋有啲聲音嗰個聲音比較大啊，唔夠啊！升呢個冇，人哋都唔係我嘅，都唔係我嘅。好似有。而家我就4.8K 啊，話人哋應該跑嚟啦。太大唔記得。喺呢度，我先記得。跟住佢睇下行邊度，佢應該唔知生我邊度，應該喺嗰度丟返出去。熟路唔熟啊！喺嗰度入呢度。慢慢㗎。我而家想升級一啲嘢，因為唔夠錢啊。升呢個，因為佢聰明伶俐。而家廣告完咗啦。哇！爆咗添啊！佢本身冇用過嘅，做咩會爆呢？如果係我作者嘅話，我唔會爆嘅，必須用嗰啲人嚟用廁所啦。而家冇錢。我唔用 VIP 啦，我而家
咁多錢，有 VIP 我都唔理。期間會有啲卡嘅，期間會有啲卡嘅。有身材7K 又唔夠錢啊！你知7K。誒，佢嚟呢度，第一次見到佢嚟呢度添。應該唔成。佢真係 MP 啊！誒，去呢度啊？應該呢度啊。誒，what？去邊度嚟？靚仔。哦係，靚，真靚。睇下呢度，哇，連衫喎。哦呵！呢個波我唔會攞，太遠。因為管理呢度，冇人管係咪啊？我管。我而家就睇下有冇錢賺啦，停一停先而家。而家又翻嚟啦。VIP 我唔會理噶啦，而家，因為對我 VIP 嚟講係少嘅賺。算啦。而家廣告時間到，多謝。而家又嚟啦。好似呢度近啲。我都冇出嚟遲啲。我30秒嗰陣時我會聽得明啊？應該係。我呢度冇。哦，我咪嘅人。我而家睇住先，唔理。啊！而家仲有47秒，睇下 VIP 有冇走先。都30幾秒。29、28、27、26、
25、24、23、22、21、20、等我對翻落啊17、16、15、14、11、19、9。VIP 靚仔，拜拜啦！傻仔，你咁多錢係咪唔死要㗎？我哋一直聽日見啦，聽日見，拜拜。聽日見先賺翻啲錢出嚟。期間會有啲嘢會阻住你啊，因為嗰個線咧係壞，期間中途會壞嘅。請各位姐姐聯絡，我會聽日見啦，拜拜，記得訂閱和讚，聽日見，拜拜。